Hello，各位朋友，Hello，我係 Angela Lo Present。多謝你參與今日我哋嘅堂啦，咁就多謝你繼續係聽我哋講書啦，好開心唔好意思，啱啱遲咗啲咁多。第一，我哋點解會講呢個節目咧？個原因咧就係好多我哋嘅現有嘅前期患病糖友咧，或者係真係已經患咗糖尿病咧嘅堂友啦，咁佢其實咧就話俾我聽咧，佢好多個咧都係驚奇地翻out佢係，喂已經前期患病啦，我係已經糖尿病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如果係早啲俾好多人知道，咩嘢嘅前期患病嘅人嘅咩可以信號知道，我會就係真係可能嘅前期患病，咁早啲去睇醫生咧，可能變咗咧。佢就會 end up 咧，唔會有好多真係併發症出現。rather 定去到之後，我已經糖尿病啦，咁好難真係嗰陣時更加難處理啲嘅。咁同埋咧，有啲咧仲特別咧，就係佢因為喺個 test 度咧知道，我係糖尿病者喎，咁個驗所公司咧就俾麻煩佢啦。Sir，你已經糖尿病啦，sorry，我要增加你個 loading 咧，要30%。哇，個價錢好貴。有啲咧直情咧唔好意思啊，你糖尿病啦，我而家要即係出年咧就唔會再 cover 你啦。早啲話俾你聽添嘅，加價唔 cover 你，咁好弊。咁其實咧呢啲係常見到俾我聽到我哋嘅現有嘅客人嘅問題嘅。咁好多咧就真係去努力去減佢糖啦，要好似 A1C 唔會去咗6.4以下啦，因為要上啦，好多人走咗上去。6、7、8、9嗰啲，然後先知道嘅，咁個驗所公司就真係叫 increase 個 loading 好重，或者唔 cover 佢，咁佢盡量咧減翻落去低，咁所以其實咧好多呢個案咧我哋都睇到嘅，咁所以今日咧我覺得俾個seminar 俾你知道咧咩嘢叫前期患病，咩叫糖尿病，咁變咗嚟講咧，你係真係可能嘅容易咧係了解咧，咁係一個對你係好有幫助。咁今日嘅講座係呢樣嘢。咁同埋咧講完之後咧，你好處咧就希望你做咩啊 practice 啦，梗係咪？咁多謝我哋嘅好多嘅朋友啦，Pat 多謝你又繼續聽書啦，好多。咁我今日咧係會講得會好好，亦都知道咧嚟俾啲即係 sign and symptom 俾你。咁同埋你可以希望咧，你介紹你啲朋友聽下呢個，因為呢個係可能夠幫助好多人嘅。咁其實今日講咧。第一就係喺12個常見嘅糖尿病者裏邊咧，好多時都係忽略咗啲警訊嘅 sign 個 note 啊，咁好多人就唔知道啦，然後再去忽然間先去睇醫生嘅時候先我糖尿病或者前期患病，其實咧前期患病咧，如果你開始咗之後一落去咧，你會影響你嘅精力啦、重磅啦、心臟啦、新陳代謝，全部都影響到嘅。你已經開始。咁如果你唔去 take care 咧，其實就會好弊，因為 eventually 就變咗糖尿病。咁其實咧，我係幫助咗你咧，用一好簡單嘅生活方式轉變咗咧，你係能夠真係見到已經無數幾千個病人都係可能夠由真係前期患病跌翻去普通嘅人，或者已經過咗界啲咁多嘅時候咧，窄界嘅時候咧就變翻落去咧 under 6以下嘅 A1C。咁佢咧已經 delay 咗一個好長期，當然 eventually 佢唔會變咗糖尿病，因為佢轉咗生活習慣咧，繼續 monitor 做呢樣嘢，咁對佢生活將來嘅糖尿嘅 complication 所有嘅併發症係大大減低。喂，你會唔會好開心啊？現時唔會有心臟病，唔會有腦中風，係咪要幫到你先？你要估下呢樣嘢啦。如果你覺得呢樣嘢有幫助咧，你就會好積極咧，係會做嘢嘅。嗱，呢個有個相咧，就係你可以影一個相嘅QR code 啦。咁呢個咧就全部我哋所有依家有100幾個 lecture 係中文版嘅，你可以聽嘅。嗱，撳咗聽咗相咧，就 basic 喺 YouTube 裏咧就有見到我哋嘅免費嘅堂啦。咁你可以慢慢時間聽。嗱，今日我見到好多同朋友咧喺個台裏邊咧。其實咧就係
我都未見過佢名嘅，咁我知道你係新人啦。唔緊要，我每一次咧都係俾你一個 catch up 時間咧。咩叫做糖尿病？嗱，糖尿病咧 always go through 個4個 stage 嘅。第一個 stage LDL 膽固醇上升啦，佢就 damage 損壞咗喺胰島素出嚟嘅 B cell，B cell 就帶啲糖入細胞裏邊嘅。當 damage 咗之後，個 B cell 入唔到糖，咁個糖咧越整喺血管越整越多喎，咁就問題咧就好快出現啦。就係啲糖加 LDL cholesterol 啲血別咁好結，就開始成立呢個板塊。嗱，呢板塊咧就形容喺個血管啊全身咁塞喎。咁塞咗之後咧，咁個血管咧越整越細咯。咁你血壓就可以上升。嗱，糖尿病就全身係咁塞㗎。如果塞幾廿年咧，哇！你好大鑊㗎啦，你就會變咗 end up 有好多問題咧，併發出現就係因為呢個塞嘅。咁會心臟病啦，有腦唔記得嘢啦，中風啦，眼盲啦，腎病、腎虛缺啦，呢個神經系統損壞啦，腳啲神經係啲血液去唔到啫，有整傷咗咧，發炎咧要割咗隻腳啦，冇性功能啦，因為冇感覺咧，nerve damage 啦，哇，無數咁多嘅併發症，所以咧唔好行呢條路，你要開始會了解咩嘢叫糖尿病。咁如果你係因為呢個問題咧，你係冇乜症狀嘅，咁你繼續係咁嘅生活咧，咁好快脆咧就跌咗你落去啊！呢個叫做第三階段咧，就係呢個前期患病者。今日我所講嘅節目係全部關於呢樣嘢㗎啦。當你前期患病嘅時候咧，你個每一個醫生都係度呢個叫 HbA1c 糖化血紅蛋白。咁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個 hemoglobin 個紅血球嘅，咁佢就 measure 你幾多個 percent 嘅糖咧黐住呢個紅血球。如果你5.7% 以下咧，你正常運；如果5.7至6.4咧，sorry 啊，你嘅前期患病者。嗰6.4咧，又更加係糖尿病添。嗱，好多人咧去到睇醫生嗰時已經擲咗格，或者過咗6.4，或者6.5、6.6啦，咁先知道哇！我呢糖尿病啊，咁醫生多數俾啲時間去搞嘅。但係如果唔係咧，好快脆你即係寫低個簿嗰度話你係糖尿病咧，你就大劑啦。因為要好啦，即係驗疏就會話你要增加你個 loading 喎，因為你已經糖尿病啊，你一定好多第時嘅併發症出嚟。呢啲係全部會係 cost 好大啦。仲有如果你真係唔做嘢咧，咁你就更加問題咧，真係會有機會咧變咗你係呢個前期患病變咗糖尿病咧，你嗰個併發症一定會 eventually 咧幾年後出現㗎啦。咁變咗嚟講咧，你到喺前期患病嘅時候，醫生多數話：喂，冇藥食喎，但係你最緊要轉咗你生活習慣。轉生活習慣咧，你要做個 low carb diet，即係低碳水化食物。第二，唔好食咁多肥膩嘢。第三，要 exercise。第四個，唔好咁重磅。第五，即係可以即係繼續係 monitor 你佢成個血嘅問題啦。咁其實有一樣嘢幫到咧，就去糖茶。其實去糖茶咧係兩樣嘢喺裏邊嘅。點解我講呢樣嘢咧？咁下一張 slide 就講啦。嗱，去糖茶裏邊有番石榴葉，佢能夠 delay 啲糖入去血管裏邊，即係緩慢啲糖入血。咁你少啲糖喺血管裏邊幾好啦。第二樣嘢佢有苦瓜，苦瓜係增加咗胰島素嘅敏感度，帶翻啲糖入細胞裏邊。糖入細胞裏邊咧，好處咧就係咩咧？佢能夠咧就啲你嘅細胞咧能夠有糖用啦，即係有 fuel 啦，有電油咁啦嚇，可能夠用到容量啦，energy 啦。但係好嘢咧，呢個苦瓜咧係將啲 excess 多餘嘅糖、多餘嘅膽固醇同埋多餘嘅鹽喺個尿嗰度掉咗出嚟，佢唔係 absorb 翻嘅。咁當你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你三高降低，血糖、膽固醇同埋血壓都會降低，同埋佢仲有排毒啦，同埋咧即係令到你成個身體你見到 A1C 飲咗呢樣嘢咧，你會見到開始慢慢降低，2、3個星期後已經見有效噶啦。你會見到糖降低、膽固醇降低，慢慢落嚟嘅。咁仲有咧，我唔係淨係叫你飲茶咁簡單嘅喎。其實我哋覺得好重要咧，唔止飲茶，你要做嘅真係 practice 去繼續去食低碳水化食物同埋低脂肪嘅食法。咁咩意思啊？嗱，我教好多嘅病人都係每日咧最緊係食咩都全部一半係綠色嘅菜，咩菜都得㗎啦，綠色嘅菜。四樣咧係食魚啦、三文魚、石斑魚，乜魚都得㗎啦。白嘅雞肉就唔係食肥嘅，唔係食紅肉。就係四味咧食唔係白米，但係食紅米啦或者糙米啦。咁呢樣嘢咧，當你 practice 咗呢樣咧，你多數機會咧會由
亦繼續飲去糖茶啦。咁然後咧再繼續運動啦，每日去做1萬步嘅運動啦，減你個磅數，減你個 BMI 由30減23，或者係減你自己嘅磅數10%。如果你減10%，你 drop 1% 嘅 嗰個 A1C 嘅。咁同埋咧就學習真係了解你個病情咩樣情。我呢度咧有呢度咧係有中文版有10個啦，咁英文版咧有400個 lecture 嘅。咁裏邊咧其實早期嗰啲都係中英對照嘅，所以變咗嚟講咧，你可以抄低影張相喺呢度抄呢度啦，有英文同中文啦。咁呢個能夠幫助你真係了解你個病情咩？400個 lecture 係唔少嘢㗎，因為我係 set 好多時間做呢啲 lecture 出嚟嘅。同埋有100個中文版咧，亦都可以幫助你去多了解，睇下你聽唔聽嘅啫。咁呢個係好重要。咁講下咩叫前期患病啦。嗱，前期患好重，點解去講前期患病？因為好重要咧，好多人都唔了解咧。當你嘅細胞對胰島素抗拒咧，其實點解會抗拒咧？就係因為嗰胰島素入唔到去個細胞裏邊啊。記唔記得頭先所講啊？因為我有個膽固醇再加嗰啲糖，膽固醇咧就去呢個損壞咗胰島素出嚟 B cell，B cell 壞咗之後咧就唔帶啲糖入去，咁你開始就叫做胰島素抗拒。咁如果胰島繼續抗拒咧，咁啲同埋或者佢出嚟又 keep 出嚟多啲胰島素都做唔到嘅嘢咧，咁 basically 咧你開始咧就會有個繼續落去咧，你糖就會上升㗎。嗱，普通人咧就嘅 A1C 咧都係喺5.7以下嘅 percent 嚇，記唔記得個糖？紅血球有幾多 percent 黐住個糖啊？咁然後之後咧5.7至6.4咧就已經前期患病咯。咁變咗嗰陣時咧就 basic 嚟咧，你個糖入唔到去嗰啲細胞裏面，唔夠嗰啲嗰個糖咧繼續喺度咁上升啦。咁變咗嚟講咧，一路係咁上升嘅時候咧，咁你就其實嗰陣時都冇乜症狀嘅，但係重要點咧，你要開始要 check。如果你唔 check 咧，一路過咗呢個即係呢個糖一路唔 check 咧，一路直上去嘅時候咧，你就 end up 咧就過咗你個個 A1C 咧過咗6.4咧，你就已經前期患病㗎啦。咁其實重要點咧就係你嘅胰臟繼續係出到胰島素啦，繼續啲糖用得到嘅。咁但係如果留喺血液嗰度咧，佢唔入去個細胞裏邊咧，你多糖都用唔到咧，咁你就其實咧你個血液咧繼續係嘅糖嘅血液繼續上升嘅。所以變咗好重要咧，就係你一定要知道喺前期患病嘅時候咧，你係點知道你自己前期患病，同埋早啲去醫治。最緊要你係5.7至6.4嘅時候咧，你呢段時間咧係可能話幫助你能夠去翻嗰陣時嘅正常地方嘅。但係你繼續，但係有好幾個方法要幫你做嘅，應該再講啦。OK，咁其實點解即係呢個前期咁重要咧？因為如果你喺前期患病，你糖繼續上升咧，你會變咗end up 有個2型嘅糖尿病嘅情況發生。頭先講咗啦，如果啲血係咁出嚟係有好多糖，加埋膽固醇啲血變咁好結，咁咧你咧就會開始塞你血管，塞你血管之後咧，咁你咧就 end up 咧就會係越整越塞咧，就變咗係開始嘅併發會出現。併發會出現就譬如好似中風啊，個腦塞咗，啲血去唔到後邊咧，你要塞咗，咁你可能中風啦，第二話唔記得嘢啦。如果個心臟塞咗，你血管塞咗咧，你就變咗心臟病啦。咁其他好多問題呢，似係好似神經系統啊損壞啊，全部係。咁其實咧，你有呢個情況下咧，你係好多時都唔知道，但係當你呢有信號出嚟，你亦都唔理嘅時候咧，你好快已經轉咗係由前期轉啲糖尿病啦。所以知道你嘅前期患病咧係好重要，因為你係 prevent 你自己去糖尿病嘅。咁呢個咧係你有機會做到呢樣嘢，係可以幫到你嘅。咁其實你去睇醫生嘅時候，知道醫生做啲咩嘅去 test 你咧。嗱，有一個咧就叫 IGT， 就知道你係飲咗一個250ml 嘅葡萄糖，睇下飲咗之後你個反應個血糖幾多。咁喺2個小時後咧就度你血糖，知道你依家係
幾多。如果你血糖係會自己跌翻落去 normal level 嘅話咧，咁你就 OK 啦。但係好多人都跌翻唔到，因為佢已經係前期或者糖尿病。現在喺2010年咧，全世界咧有4.6個億嘅人咧係其實係唔達到呢樣嘢，即係話佢已經係前期或者糖尿病患者。其實個 forecast 咧仲大鑊。2045年咧，大概有6.38億嘅人係會有呢樣嘢，即係話 eventually 好多人有糖尿病，哇幾大鑊！咁同埋仲有咧，好多時咧，你醫生 check 咧，亦都做一個空腹嘅血糖嘅受損嘅叫做 IFG，即係抽血咧，即係你8個鐘頭冇食嘢，咁抽之後咧，睇下你個血糖有幾多。咁其實咧，亦都係好多人咧喺2021至2026咧個 growth 咧係好勁啊，去6.5%嘅 total population。咁即係越整越多人咧，可以講話越整越多人去已經有全球咧。好多人會係有糖尿病啦，咁變咗嚟講咧，係其實唔係淨係發達國家先有嘅。依家照我睇到咧，發達國家當然有啦，因為佢多數呢啲發達國家嘅人就係第一，佢食嘅係好多肥嘅東西啦，佢又唔喐啦，又唔減磅啦，又壓力大啦工作。咁但係到去2045年咧，其實有啲其他嘅唔係咁發達國家咧，都開始有，因為佢開始咧。建立到佢個市區，即係一個好發達，同埋咧係好容易咧變咗係佢嗰啲同發達國家一式一樣。咁所以變咗咧，糖尿病係將來咧係一個好好大嘅問題。所以記住咧，我哋現在如果有得做咧醫得好咧係好重要嘅。其實糖尿病前期咧係有12個警號話俾你聽嘅。其實呢樣嘢咧，如果你 recognize 到咧，第一樣嘢就幫助你更加快速去睇醫生。因為如果你有呢樣嘢嘅時候咧，chance 你 get 即係開始控制咗你血糖咧，就 get well 機會咧係高好多嘅。所以呢個係一個重要嘅東西嚟嘅。咁記住咧，嗱，第一個 sign 咧，即係12個 sign 警號啦。第一個 sign 係血糖過高嘅時候咧，你係成日好頸渴嘅。因為點解咧？你個腎臟咧就會掉喺個尿嗰度掉晒啲糖出嚟嘅。咁但係掉糖出嚟咧，變咗你成個身咧就開始缺水，缺水咧就開始飲嘅好似都唔夠咁嘅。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好早期嘅 sign，即係好似成日頸渴，成日要飲水，但係咧即係話你個血糖咧其實將你個腎咧已經係繼續掉晒啲糖出嚟喺個腎嗰度出嚟，所以成日去小便啦。同埋血糖亦都計算好，你成日會頸渴啦。咁呢個係常見嘅 sign 嚟嘅。第二樣嘢就係你覺得成日好攰嗱，其實成日疲倦咧就係因為咧你係用唔到啲葡萄糖，只有糖喺個血管係好多嘅，但係佢入唔到細胞裏邊啊。當佢入唔到細胞裏邊咧，弊家伙啦，你個細胞咧就覺得話死啦，冇晒 energy，好攰啊。咁咧變咗嚟講咧，你就成日都好攰。就成日，就算你瞓好多覺咧，即係瞓得好中人覺，都係覺起身都係覺得好攰，咁就無法咧解決你攰嘅問題，就係因為咧啲糖入唔到個細胞裏邊，所以你成日都冇 energy。仲有咧第三個即係sign symptom 好重要咧，就係你成日咧啲嘢開始模糊隻眼，因為血糖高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第一，你會令到你個眼裏面好多液體咧係變咗，同埋咧仲有咧好多微絲血管咧亦都變壞咗，咁令到咧你焦點嘅改變晒啦，同埋咧你個眼裏邊嘅水分亦都降低咗啦，改變咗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喺視力方面咧會開始差，嗱好多人咧喺呢方面咧就失落咗啦，以為哇我近視一老啫，係咪近視啫，係咪咁啊？咁其實咧唔使一樣老啊，我有啲做 engineer 嘅人咧，佢近視咧，佢哋會俾我話睇到咧，佢哋50歲前嘅喎，40零歲啊，咁已經係有眼矇咯喎，咁就其實話俾我聽，喂係咪近視啊？我話未必嘅喎，你個頭咁鬼高。咁佢睇醫生嘅時候咧，最後咧都係 realize 一隻眼係已經壞到矇咗噶啦。咁佢只係個醫生係救咗第二隻眼，即係兩隻眼只係救一隻，幾慘啊！40零歲以後一隻眼就矇嘅，一隻眼就 OK 嘅，咁就好大鑊啦。所以變咗嚟講咧，呢啲咧真係要開始注重啦。仲有一樣嘢咧，因為你成日都咁鬼餓嘅，嗱個問題咧就係咁啦。
因為咧葡萄糖咧即係個血糖咧無法進入啲細胞裏邊，咁個腦咧就誤會咗你，喂，我唔夠嘢食喎，我好肚餓，個細胞就話老細，喂，阿 Sir 我冇嘢食喎，你俾嘢我食喎，咁所以咧成日咧覺得你自己肚餓，其實個血糖好多喺裏邊嘅，但係你去唔到細胞裏邊，咁你就會令到你咧有成一個肚餓嘅信號走出嚟。咁變咗嚟講，你成日想食，但係食完後之後又唔夠飽喎，食咗後之後又係餓過喎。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情況出嚟，係前期患病嘅情況出嚟，成日都想食，但係食唔飽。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常見嘅問題。仲有啦，有啲人就話：哇，幾正喎！我成日都忽然間可以個身體會自己跌咗磅嘅，我唔使做嘢都跌磅嘅。咁其實咧就唔好誤會，因為啲葡萄糖或者糖咧去唔到細胞裏邊咧，咁個肌肉咧就開始個身體就話：哇，Sir，我唔夠糖喎。咁佢就會喺問嗰啲肌肉咧攞啲糖俾佢。嗱，個肌肉攞啲糖俾佢咧，問題出現啦。咁你嘅肌肉咧就開始咧就會瘦弱啦，變咗嚟講，你 burn 落你嘅糖咧，唔係喺個血管攞出嚟，就你喺個肌肉嗰度攞咗出嚟咧，變咗嚟講，你嘅磅數咧就慢慢降低嘅。咁所以變咧就要食好多嘢咧，你似乎咧都增加唔到磅。咁呢個其實唔係一個好嘢嚟嘅，其實係一個好差嘅東西，因為整下之後咧，你真係好唔掂咧，你變咗。有個 因為肌肉出嚟嘅糖咧係會 acidic，即係有酸性個血液嘅。如果你繼續係咁做咧，如果真係好差嘅情況，可以去到要入醫院同埋要死人嘅。所以呢個唔係正嘅。所以其實咧，如果你係個磅重忽然間減輕咗，你冇原因嘅咧，你快啲去 check 醫生啊。咁仲係啦，好多時咧，你好快脆啲傷口咧就似唔好喎。高血糖嘅時候，因為咧好多時咧。你有高血糖咧，第一免疫系統已經降低咗，同埋去 circulation 去嗰個即係整傷嘅第一腳啊、手啊嗰啲咧，係會越整越差，去唔到佢個傷口度，能夠俾啲資源佢去生翻長佢。咁所以割傷咗之後咧，時間嚟去即係痊愈咧係好長好長好長。其實呢樣嘢咧，好多前期患病嘅人咧都見到嘅。嗱，好似我有個依個我哋嘅客人啦，佢撞一撞嘅啫，佢撞咗嗰度瘀咗，瘀咗佢腳啊腫毀咗啦，當然啊，咁傷咗啦。佢一年後隻腳都係繼續腫，同埋咧一年後嗰度都係繼續瘀啊。咁佢話：哇，點搞啊？咁我話不如繼續去 massage 啊，都係降低唔到幾多，但係有幫助。咁但係咧，因為佢係已經前期患病者一段時間。咁所以變咗嚟講咧，你可以見到咧，真係能夠咧，佢個即係個傷口唔係咁快好嘅。所以變咗嚟講，你要好注重咧，真係要即係前期患病，即係要睇醫生，繼續去 monitor 你個前期係咪咁嘅情況咧？點樣咧？咁要注重呢樣嘢。咁仲有啦，就好多前期患病咧，亦都有嗰個叫做神經系統損壞。咁變咗嚟講，好多時咧佢有 numbness 啦，即係冇感覺啦，或者係 tingling feeling 有音咬咁啦，針篤咁樣啦。咁呢啲全部喺手腳嗰度發生嘅。咁呢啲咧係要好注重咧，呢個即係話你有 nerve damage 咧，你係真係會要繼續要了解，同埋咧呢個真係前期患病一個先兆嚟嘅。咁所以變咗嚟講，你要知道有呢樣嘢咧，就真係睇。同埋 skin 啊個傷嗰個身個腳啊嗰啲咧係好乾好乾好乾嘅。咁嗰陣時咧就嗰啲 skin 又即係皮膚啲出嚟啊，呢啲係常見嘅。咁如果你有乾皮膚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多前期患病者有嘅。咁仲有咧，皮膚又見黑喎，因為咧成日都好敏感啦。變化咗啦，咁佢就有啲皮膚上咧就變咗深黑咗色嘅。尤其是喺邊笪地方咧，就係有 for example 啦，喺個頸部呢度啊，同埋喺個胳肋底度啊。咁呢啲咧全部咧有黑色嘅地方，呢啲咁嘅 skin marking 可以講嚟啊。咁常見喺手腳嘅地方咧，咁如果有呢啲咧，你真係要繼續 check。check 咗之後咧，繼續話俾醫生聽，喂，我係咪前期患病啊？如果呢條我要做啲咩嘢啊？點改善個生活習慣啊？嗰啲咁嘅，咁就血糖如果繼續上升咧，就 actually 係損壞咗你個免疫力嘅免疫力。咁你俾你嘅月經降低嘅時候咧，好多嘢就好容易發炎嘅，皮膚發炎啦、尿道炎啦、
但係種種不同嘅發炎咧係會常見，有時皮膚更加多，有陣時牙啦，即係牙嘅發炎啦，同埋感染呢個啲叫做酸母菌啦，嗰啲咁嘅發炎咧，即係 yeast infection 好多好多嘅。咁所以尤其是女士嘅 yeast 咧係 vaginal infection 啊，呢個亦都好常見。所以呢啲敏感咧係好重要嘅。咁仲有啦，好特別咧就係、哇，原來咧我如果係即係個前期患病嘅時候咧，我好多時咧情緒係會好快變化嘅，要影響啊，因為呢個咧你當你前期患病係影響大腦好多化學嘅物質裏邊咧，令到你影響到大腦啊。咁嘅情緒係好鬼波動嘅，有陣時咧亦都好難有注意力啦，同埋無端萬事咧覺得場你好低落啦。就導致你更加係好煩惱啦、好嬲怒啦，哇！呢啲係好特別嘅。同埋咧，仲有咧，當你係即係你血糖嘅時候咧，令到容易嬲嘅時候咧，你更加個身體咧又更加 stress 嘅喎。咁你糖就更加高，哇！底糖入唔到細胞裏邊，所以全部係好 catch-22 嘅。即係會令到你好猛啊！咁你屋企人咧就會咁搞錯啊！你咁鬼猛，OK？咁其實咧雙方有撞啊咁啊，咁仲有咧係啊嗱，仲有腦咧個思維裏邊咧有個叫brain fog 啊，即係腦好成日朦朦朧朧咁，因為血糖高嘅時候咧，佢影響大腦嘅功能啦，咁唔夠血上去個腦梗係唔 function 咁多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好大劑咧就會成日好唔記得嘢啦。同埋諗嘢諗唔清楚啦，同埋蒙查查咁啦，咁同埋咧仲有咧係focus 唔到啦，仲係覺得集中力好似唔見咗，一集中咧就好快疲倦，尤其是飯後嘅時候咧，長時間唔食嘢之後，亦都感覺好眼瞓啊，好似冇晒力精力，呢個係常見到嘅，所以好重要咧，即係呢啲亦都係前期患病嘅一種咧，係會常有喺度嘅，所以 brain fog is always there 嘅。嗱，仲有。呢個咧成日想食甜嘢，呢個係常見嘅前期患病者，因為個問題咧點解會咁咧？就係血糖上升，咁你上咗之後，可能有啲 insulin 咧，咁你又跌翻落嚟又上升，咁呢個成日上上落落嘅時候咧，就令到胰島素抗拒係更加多，咁細胞咧攞唔到啲糖咧，咁你就覺得咩啊？肚餓咯，因為個細胞話：喂，阿 Sir，我冇嘢食喎。其實係好多糖喺度啊，但係入唔到去啊嘛，因為糖尿嗰個 B cell 帶唔到糖入去啊。咁你成日都覺得哇，好肚好肚。咁你肚餓之中咧，就想食咩甜嘢，或者我想食個 donut 啊，或者食個包啊，或者食個蛋撻啊。咁呢啲仲大鑊，因為呢包蛋撻咧，其實咧係幫助你解決好短時間，但係你 sugar shut 咗上去之後咧，又忽然間跌落嚟咧。咁形成咧一個全部惡性循環，你唔想個 sugar 咁上去落翻嚟，咁上去落翻嚟唔好嘅，你係希望你慢慢上去更加好啦。咁所以變咗嚟嘅，渴望食甜嘢係一個好大問題嘅。其實就最好唔好食呢啲咁甜嘢。就如果你肚餓咧，最好食咩？食個西芹菜啊，有嘢照下。咁呢個係好少嘅卡路里啦，好少糖啦，有 fibre 啦，呢個先幫助你更加容易係令到你唔會成日 fall 住個 trap，要食好多甜嘢，食好多冬甩啊，食好多甜嘅嘢啊，或者食3個雪糕幫助你啊，其實全部幫唔到你嘅。好啦，講咗咁多咧，有12種曾經講晒啦。咁但嘅問題出現啦，咁你點能夠將你依啲嘅即係情況下咧降翻低你有個 A1C 嗱，一定要睇 A1C 嘅。唔好計嗰日你嘅糖幾高，因為嗰日嘅糖幾高係唔準確，只係一個時間啫。好多時就話，喂，我啱啱度咗我8個鐘頭嘅糖，我都幾好啊。但係第一唔等於你冇食嘢8個鐘頭，係將來幾日後你都一樣咁。最重要咧要睇呢個 HbA1c，which 有3個月嘅平均指數。當你3個月長少咧，你呃唔到人，你呃唔到你自己，呃唔到醫生。只係睇個數字咧，你 A1C 係 under 一定係6.4以下，最好就去6以下，去到5.7，咁你先係正常人。所以其實咧，你係好多機會咧，能夠俾你 reverse 轉變翻你依家嘅啱啱嘅整個好嘅即係正式嘅誒
呢個嘅個 range 嘅，即係呢個好嘅指數。嗱，第一你要維持一個紀律休息嘅時間，瞓覺啊！嗱，我依家好多好嘅堂友咧，佢如果瞓覺，每日話我10點鐘瞓覺，話10點半瞓覺，我第二日就5點半、6點半起身嘅。嗱，如果你十點或者9點鐘瞓覺，5點鐘起身 OK 喎，你瞓7個鐘頭啊嘛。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睇下你係咪真係要瞓7個鐘頭，好重要係一定瞓7至8個鐘頭之間呢個鐘頭。當有呢樣嘢有好嘅睡眠咧，你一定咧就令到你咧係更加幫助你咧，唔會有一個胰島素唔係好啲，唔會有胰島素抗拒啦，又更加用到啲胰島素啦，亦都唔會好似好肚餓啦，亦都降低壓力啦，好 relaxing 啦，我休息到喎，係咪？咁第二樣嘢咧係一個要健康嘅飲食啦。咁第一要減低嘅碳水嘅食物啦。用適當嘅食物咧，係譬如 example low carbs 啦，低碳水食物啦，每日係食150個 gram 啦，好重要啦。有多纖維食物啦，所以成日講咗喂，一半係咩啊？菜，然後1/4係咩嘢？係我嘅白魚啦，或者我嘅瘦肉啦，唔係食紅肉啦，同埋1/4係咩啊？食我嘅red rice 啦，紅米啦，或者糙米啦，或者係食 beans 啦。我亦都唔會食加工食物，即係我唔會走去食個 hot dog 啊。嗱，飲多啲水，仲係飲去糖茶，唔係淨係飲水，要飲去糖茶。因為去糖茶真係飲咗之後咧，係真係幫助你降低血糖、減除血壓三高。但係飲水做唔到樣嘢，所以飲去糖茶先做嘅。仲有我有個運動嘅習慣，嗱，佢減低個磅數啦，最緊要減10%。如果你減10%嘅磅數咧，你係減1個 point A1C 嘅，哇，幾好啊！咁同埋咧，我每日咧一定行30分鐘以上，或者行1個鐘頭更加好。我會行多過1萬步，咁樣更加理想啦。即係每個禮拜咧一定有150個嘅身體嘅 exercise。咁同埋咧，我有習慣咧，每日都做，唔係咧隔日做，每日都做。仲有一樣嘢咧，係要去舒緩個壓力啦。香港人個壓力好大嘅，我知道。咁但係咧，好重要咧，你一定要舒緩壓力。咁點樣舒緩壓力啊？嗱，聽下音樂啦，做下深呼吸啊，或者就算你有信教祈禱啦，做 meditation 啦，同埋散步啦，聽音樂啦，同你太太行下 shopping mall 啦。嗱，我有個即係我哋嘅堂友啦，咁佢原來咧佢係真係㗎唔喐嘅，嗰時唔係行嘅。咁但係佢依家咧每日都係行咩 shopping mall，佢話好正，因為每日咧我都睇到不同嘢啦。咁同佢太太行散步啊，傾下偈啊。哇，好正！行完翻嚟1個鐘頭，咁佢好舒服。咁佢血糖咧繼續係 maintain 6以下，A1C 係6以下，咁佢好開心。因為咧佢舊時冇呢咁嘅習慣嘅，佢行都唔行。但係依家行咗之後咧，哇，原來可以做咁正。咁仲有啦，每日真係飲去糖茶，唔係講笑，要飲去糖茶。佢冇咖啡因，你飲咗之後唔會唔俾你瞓覺，一定瞓到覺，好舒服。好多人都話俾你聽，飲咗之後咧，能夠令到瞓覺更加舒服。嗱，每日咧係6至8杯，最緊要6至8杯，係每日飲2包茶嘅啫。咁你一凍飲就得，熱飲就得，隨便你。我外國啲朋友全部飲凍飲，冇問題，一樣咁好，一樣咁有功效。而呢個唔係藥嚟嘅，係一個食物，裏面只有苦瓜同埋番石榴葉兩種嘢嘅啫。再加水啦。咁如果凍飲咧，好多人擺啲青檸嘅汁喺裏邊咧，咁啊更加令到更加好飲啦。咁所以咧就變咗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咧，幫助咗你咧係唔係淨飲水飲去糖茶，咁就變咗更加令到你咧係變咗你更加係幫助你係能夠降低血糖、膽固醇血壓。咁啊，仲有定期檢驗啦，你一定要記住做 A1C、A1C A1C 啊。咁呢個能夠醫生知道你嘅 A1C 係好啦，咁能夠鼓勵你自己去點去處理啦，或者高咗之後更加努力啦，低咗之後更加 maintain低個 number 啦。呢個咧係好重要嘅，呢個 A1C 係一定幫助咗你咧，係呢個3個平均指數，所以係好重要咧。你能夠繼續 maintain A1C，同埋呢個保健關係你個防禦你個前期
唔好轉咗佢係糖尿病。咁同埋仲有咧，如果你真係啱啱開始翻啦，你自己係我已經係做前期咧，咁你已經係頭先聽咗嗰啲節目咧，你就可以跟住醫生嘅指示同埋我哋頭先所講嘅東西咧，去真係實現你防禦你個長期嘅策略點去做嘢咧，去 diet 上啦、食物上啦，去減你嘅 carbs 啊同埋肥啊，同埋多 fiber 嘅東西，加 fiber 嘅東西啦。再加你減磅減10%啦，嗱減磅係好重要嘅，減咗個 percent，你 A1C 跌1%好緊要啊！咁所以一定要減磅啊，仲要繼續 exercise。嗱3個好簡單嘅 exercise，但係我哋話齋好似唔係好容易喎，因為 exercise 咧你係要去做嘅，你唔可以坐喺度唔喐嘅。嗱好簡單啦，我係因為買咗個 Step Master，好多人話上我做唔到啊，出面咁鬼凍點樣行啊？或者有個要落大雨好熱喎行唔到。嗱唔緊要，買個 Step Master 呢個嘢係咁喺度做一個即係喺同步集喺度行嘅啫。咁做呢樣咧，再擺一個1-2磅嘅加一個啞鈴1磅一個手，咁做呢樣嘢咧，咁然後再加呢樣嘢咧，做繼續跟住行，一路做繼續行一路做，整呢下之後咧習慣咗咧，哇！你係原來每半個鐘頭咧你要 burn 咗300卡路里，然後再加埋咧你靠 exercise 你嘅心肺全部開放晒，咁你個 chance of 變咗係真係前期患病去繼續差落去咧係少好多嘅。嗱，呢個係要你去做嘅，只係你能夠去做嘅。如果你 commit 咗去做咧，I tell you，you'll be very good。你會一定會覺得哇好正喎，行路多咗。到60歲以下70歲咧，我行路都唔怕，因為我有個 step master 行咧，我唔會行到下鋪下。有啲朋友由60歲開始，60幾歲開始啦，幾年裏邊咧，佢真係見到佢真係而家更加醒咗啊！佢話嗰陣時我冇咁醒嘅，依家醒咗，因為嗰陣時佢唔喐嘅。佢話依家有肚墩又冇咗啦，第一佢減咗磅啦，哇好鬼正，佢覺得好鬼正。咁我見到佢都好鬼正，佢成個人精神晒，好開心。咁相比嚟講，飲血糖茶最重要係幫助降低血糖、膽醇、血壓三高。佢裏邊咧唔係藥嚟嘅，亦都冇咖啡因，只係一個食物，有番石榴葉、苦瓜，可以幫助你，亦都增加咗你個即係真係減低血糖、膽醇、血壓三高嘅。咁同埋有好多抗氧化嘅東西裏邊咧，幫助你能夠抗氧化啦。咁相比嚟講咧，你飲咗佢咧之後，真係能夠繼續努力咧，係能夠更加令到你身體更加健康嘅。好啦，講晒咁多嘢啦，記住。糖尿病前期咧，你唔係絕症，但係你能夠 control 到自己，唔會由前期病就變咗糖尿病。Basically 好簡單，你可以走個習慣，能夠有 exercise 食同埋減磅，你已經轉變咗你整體嘅身體健康，唔會落到去一個好差嘅糖尿病嘅第時嘅結果。其實你唔使話一定話要好多嘢做，最緊要咧做3樣嘢，每日運動啦，食嘅更加健康啦，睡眠更加好啦 ，decrease 嘅 stress 啦，降低壓力啦。而做晒呢咁嘢咧，其實你已經基本咧變咗你係能夠更加係幫助你咧，係即係減少個血落變咗一個糖病嘅步驟，係好少嘅轉變嘅啫。但係只係你要開始 act。每日開始做呢個個人健康嘅改變，咁你就一定健康。然後咧，你會做到呢樣嘢咧，令到你身體咧係唔會變咗糖尿病病者。嗱，我都係咁開始嘅，但係我亦都因為咁嘅行為，亦都轉變咗我自己嘅生活。我 A1C 嗰陣時係開始嘅時候咧，開始嚇到我自己係6.9嘅，現在我係 under 6嘅。咁變咗嚟講咧，係好容易做嘅啫。但係你去唔去做 up to you。所以多謝你各位研究咁即係努力繼續聽我書啦，亦都幫助阿 Pat 又咁成日都繼續去了解你嘅糖尿病啦。多謝你俾個 thumb up 我啦，或者你各位同事傾嘅又俾個 thumb up 大家啦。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寫信俾我 Andy Andy @WAHFONG Andy Andy@WAHFONG 或者 WhatsApp 俾我85267928891嗱，當你做晒呢咁嘢嘅時候咧，你有咩問題咧？揾我係希望答到你。所以變咗嚟講咧，最重要記住
你要開始改變生活習慣，you have to act。呢個咧先重要點啊！要你繼續去改變生活習慣，去 exercise，去食你嘅食物改變，要 low carb low fat diet。第三，減你個磅啊！呢樣嘢其實做咗呢三樣咧，如果繼續聽書，咁你 most likely 咧去 become 係一個好差嘅頭腦患者係唔 most likely 唔會出現嘅。你記住喺前期患病中係 maintain 到唔會過6.4，一路 drop 到去 under 5.7，咁你嘅 chance 好多壞嘅併發症就唔會出現。多謝各位 ，have a very nice weekend。我希望下個禮拜又見你，講不同嘢啦。OK，拜拜，多謝晒。